最後一餐啊！而家最後一餐。依然都係好多人。我唔記得我哋之前行咗咩地方啊？我買咗啲嘢都唔係好特別記得嘅，因為買太多嘢啦。係咯。但係去嗰啲地方都記得嘅。咁呢度其實都嚟咗幾日。好啦，前面有太旺我就唔影啦。我都話今次人生最好笑嘅事，去外國睇戲，都知道原來每個地方文化係唔一樣，但係估唔到原來喺泰國睇戲係會播國歌，係。跟住佢今日嘅 outfit 都係大個嘅 TP， 就都係 TP。我哋啱啱先喺 Central World 上面咧，係撞到一個同我 exactly 做一模一樣嘅人，不過我有外套啦，佢冇外套嘅，係啦，係咯。人哋嘅接受度同尺度高啲喎。係啦，人哋上邊咧，唔係其實我可以乜外套嘅，只不過我都係驚曬到啊嘛，個人其實因為我 feel 到已經黑咗，係啦。咁問題係咧，人哋都係去睇戲嘅，因為 Central World 上面有個戲院。唉，又翻來了。今日將時間用到極致咯，係咯，又係 Central World 啦。啱啱走去買完，都唔知算買到定買唔到啦。話有小學嘅公仔買晒啦，跟住要見面會入邊都冇嗰啲咁嘅周邊啦，唯有行翻入去睇下今日嘅安排點啦。好啦，其實東南亞嘅啲小店嘅屋啦，係啦，基本上都會 check 過嘅，即係有乜事入嚟啦，佢俾佢一個過機，入嚟就再嚴重，即係再嚴啲咯。呢邊就可能你見到一影袋，呢個係咪商場與商場之間呢個就會再鬆少少。好啦，呢個地方好耐之前嚟過㗎啦，跟住之前我已經覺得呢度嗰間燒肉好似好犀利，仲有間夜晚就會好鬼多人嘅居酒屋，係咯。今日頭先去買完啲人哋嘅所謂手信啊，佢好似又做緊啲唔知乜嘢活動咁嘅樣啦。我哋嗰陣時喺度講乜事喺度講嘛，你成包我喺呢個位，邊個啊？呢個位，係啊。我哋就買咗啲嘢食晒個飯，係啦。之後咧就喺呢個位置，喺度望住呢邊，係啦，個明星仔呢度咁樣跟住一班 fans 咁樣。我記得啦，跟住樓下仲有個 coach， 跟住嗰個 coach 仲要係閂咗門，然之後好多星喺度，我仲話點解有個人 coach 唔係啲咩 luxury band， 點解會搞成咁嘅樣？我等埋呢兩個廣告冇啊！曼谷街頭生死時速就喺樓下嘅，之前啲篤篤就樓下嘅。精女嘅心願完咗，你睇下幾咁感動。我哋使入鏡啊？唔需要啦，都得嘅。我哋今日就提咗走啦，係啦。咁就原本仲有好幾日嘅，咁啊提咗華欣咯，我哋可以當話咁啊，曼谷就可能真係過度咯，係啊。我哋就最後變咗真係去咗玩咗華欣之後，琴日晚死咗一晚啦，咁即係移埋頭咯。係啦，係啦。拜拜。唉，晨七咁早，下次找數。